哇！我終於要開箱啦！我收到我嘅遲來嘅生日禮物，呢一個係我人生收到已經算係好貴重嘅生日禮物啦。究竟係啲乜嘢呢？我都唔知呢盒咩嚟嘅，大家估下究竟係咩啦？呢個呢係電芯嘅電池嘅充電座，仲有2粒電池係 Sony 嘅。見到呢一個咧，應該估到係咩啦？呢個係叫咩啦？接棍啦，係相機啊，係Zv-1啊。隔離嘅全部都係呢個Zv-1嘅配套，仲有一袋唔知乜嘢。我之後咧收到呢部相機之後，我就唔使再攞電話影相啦，因為個樣好似一支咪啊！咩嚟嘅？我呢個係吹個鏡頭咁。哦，呢個係支鎖，有一塊布啦，好興奮啊！仲有一個完全唔知係咩嚟嘅。係相機袋，估唔到呢張單都喺我手上面啦，我就唔俾大家睇啦。白色行貨喎，估唔到佢哋係買一白色行貨俾我，係我哥送嘅生日禮物啦。白色行貨，跟住其他咧，呢支嘢啦，呢支嘢要成770蚊，都幾貴喎。等我即刻開部相機嚟望下先。阻咗大家先。話說過咗大半個月之後呢，我阿哥又送咗其他 Zv-1嘅配件俾我喎。咁呢啲配件呢，我都好中意噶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呢，想了解下 Zv-1仲有啲乜嘢配件啦，同埋想睇我嘅開箱嘅，記得要睇下一次嘅開箱片。咁依家呢，就唔阻大家繼續睇今次嘅開箱啦。我都覺得白色幾靚嘅，不過我都驚污糟，驚 keep 唔耐。不過咧，如果係身為一份禮物咧，白色係好靚㗎，仲有個毛毛㗎。我見到相機嘅真人啦，噠噠！哇，係我㗎啦！我擁有咗佢啦！擦擦黐咗指紋印，哇，好開心啊！係可以打開嘅鏡頭啦。呢個係早排網上面勁多人 share 嘅Zv-1啦，咁啊專係為拍 vlog 而設嘅啦。咁我終於擁有啦，咁唔知而家係開唔開到機嘅咧？好似冇電啦，係咪未入電芯？咁佢應該隨機咧都跟咗一個，呢啲係咩嚟㗎？應該隨機都跟咗一粒電芯㗎嘛？定係啱啱嗰個已經係粒電芯咧？擺翻好先。有條USB 充電啦，呢個係咩嚟嘅？真係有粒電芯，咁求其嘅粒電芯，唔知有冇電呢？開唔開得着？開得着。繁體，設定時間。有香港，好興奮啊！睇下先，選擇對焦點，依家係追蹤緊，俾大家睇下我凌亂嘅台。睇下先，
我而家咧就將個相機擺咗電話隔離啦。雖然咧呢部相機出名佢嘅鏡頭係絕對唔廣角噶啦，但係同我電話比係好好多嘅，所以就已經用開電話影呢部相機，其實都已經闊咗好多。而家我去到呢個位咧，都仲好似睇得闊嗰個電話啊，好開心啊！第一次我的新相機，多謝。但唔知點解粒掣好似凹咗落去咁，係正常㗎。跟住佢係究竟呢張係咩嚟嘅咧？哦，即係套住嗰個相機嘅。咁我可以用啲咩裝起個相機咧？冇相機嘅套，我要用呢個袋裝，好似好 hea 咁咯。點解會冇相機袋嘅？咦？定係呢一個盒就係相機袋咧？出嚟睇下先。唔係喎，呢個係What is it？ 什麼東西啊？擺燈嘅，咁樣。哦，好，咁即係其實暫時咧，我都係用呢個裝住先。之後我要去物色一個靚嘅相機袋。哎，好驚整污糟啊！話晒佢都係部白色嘅機。跟住咧，但係如果我裝咗呢一支腳架咧，會唔會其實係好難有個相機袋咧？睇下呢個係咩先？有啊，佢有個袋啊！呢個袋係俾支棍嘅，唔係俾部機嘅。點解要電芯嘅？部機要用電。我呢支嘢仲重喎，呢支嘢仲重過部相機喎。真係幾重。即刻入落去先。咦？有冇反轉㗎？呢個係一個勁差嘅電話拍攝嘅畫面咯。咁我之後就可以轉呢個，可以攞出去拍嘢。點樣開機咧？睇下佢開緊啦。見唔見佢眨下眨下？咁可能我要 connect 咗個相機先。咁嘅依家咧，我就拆開呢一個，攞去插電先。其實粒電芯都真係幾細粒，嗰個插咗咧個窿得咁細，好好啊！有2粒 extra 嘅電芯，咁我就唔驚話出到去拍片咧。嗰個電唔夠用，咁我收到呢個相機，我更加要努力啲拍片啦，好開心啊！希望你哋好快就會有好嘅片睇啦。咁個 size 好似唔係好啱咁嘅，照道理應該係咁啦。拆晒啲盒嘅。嘿，呢個係一個超差角度嘅隨機開箱片。跟住我攞去叉電啦，好開心啊！有呢個毛毛好驚整污糟，不過好得意啊！
用電話個 focus 就係咁差。好啦，我興奮完啦，個相機擺咗喺邊啊？係啊，喺度啊！我想套埋個毛毛落去睇下，等陣隨便先喎。好啦，俾大家望下啦。呢個應該係推出嚟㗎嘛，唔識攞出嚟添。照睇係應該要攞出嚟嘅。係點樣攞啊？原來個毛毛，原來佢個收音係咁樣嘅，所以毛毛係咁樣打喺度。我而家先知原來個收音係咁，因為出面咧，平時睇嗰啲機咧。佢就已經裝咗個毛毛喺度。咁如果佢咁樣，我唔揾個毛毛遮住佢，其實都好容易入晒塵。咁但係首先呢，依家我就要諗下，究竟我要點樣拆呢一嚿嘢出嚟啊？暴力都唔得嘅話，係咪即係冇方法啊？緊張到手心出晒汗，有啲黑色嘅嘢喺隻手。跟住依家咧，成部機都係我嘅手汗。哎呀，推唔到出嚟。好彩我淨係拍住我隻手啫，拍住我成個人個樣，大家應該會笑死。佢冇教我點樣移除喎，所以說明書都係唔會話俾我聽。我諗係真係就咁推出嚟。哇！好痛啊手指，推到已經嘅紫色啦，同埋推到勁熱咯，我要除一除褸先。出嚟啦！佢真係好安全啊！哇，佢真係好 fit。佢呢個設計係其實係可以駁到電，即係駁啲燈落去都係喺呢度駁。咁但係如果呢度攝咗個毛毛咧，咁其實就冇咗佢用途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好似一隻小動物啊！摸下佢頭，有冇想摸下？你出去嗰啲鋪頭嗰度摸下啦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啲小朋友好乖。我一路撥一啲毛係飛出嚟，梗係就唔會做實測片俾大家睇，究竟拍出嚟有幾好啊，或者啲聲係點啦。因為我之後就會用佢拍噶啦。因為除咗佢之外，就係個電話。咁我相信大家都唔想再睇我用電話拍片啦。開心。補充一下先，呢個嘢點解冇白色得黑色嘅呢？好蠢啊！係咪其實有白色㗎？好啦，我呢個問題係咪問太遲？上埋呢部機俾大家，上埋呢個支棍俾大家睇啦。咁就會係，哇，好重啊！連埋呢一個係咪調轉咗？自拍係唔應該呢個方向。原來咧佢有個掣可以轉個方向，唔使好似我啱啱咁蠢咧，真扭過螺絲。我上咗係堅係重嘅，我開咗機先啦。我覺得係要 set 藍牙。佢一係冇電嘅，所以其實我都要攞埋粒電芯去插電。好抱歉，我平時都係唔係好鍾意睇說明書，自己摸下先啦。